大家好，我係馬仔，歡迎嚟到馬一樂場。係咪好有冬日 feel 呢？就嚟聖誕啦，相信大家都會行下商場打下卡。今集就會介紹一系列飄雪嘅商場，仲要係免費嘅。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第一站萬丈前海冰雪之景2，呢個畫面我等咗好耐先至冇人啦。去萬丈前海，如果搭地鐵可以搭到嚟5號線嘅桂灣站 A 出口。我哋而家行過去，未出閘嘅位置已經見到 A 出口，係可以直入去萬丈前海。A 出口已經見到好多食店，呢個係 B2 層嚟嘅，已經到咗啦。現在身處 B1 層，行到 The Green Party 部，行出去戶外地方就已經見到冰雪之景2。大家可以根據指示免費入場，建議大家屋企登記咗先。大家仲可以抽盲盒啊！今日嘅飄雪時間係下午2點開始，差唔多2點。我而家入場，入場之前要帶鞋套，如果帶寵物有寵物紙尿褲。而家入去啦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好多打卡位啊。首先有一條樓梯，有2個聖誕樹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啊。呢度仲有幾隻企鵝仔啊。之後有一個雪屋，係可以上滑梯上落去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可以俾細路仔上落嚟，細路仔仲可以玩沙，可以咁樣玩雪添啊！呢幾棵聖誕樹有多人打卡啊！呢啲沙全部係真沙嚟嘅喎，好靚喎！呢個景又係好靚啊！而家係1點8，差唔多2點鐘落雪啦，真係好多打卡位，盡量影俾大家睇。好多企鵝啊！萬丈前海4週年，呢度仲有好多聖誕樹俾人打卡。呢個位又好靚啊！呢個擺設又好得意啊！呢個位真係可以入到個細路仔嘅喎。兜一個圈俾大家睇下環境。差唔多2點，開始多人。佢哋會有一啲角色會俾人哋影相嘅。上面有2個炮，估計就係上面2個炮放啲雪出嚟啦。開始落雪，現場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飄雪好勁啊！你睇個畫面，全部都係雪啊！如果想感受得勁啲，可以行前啲啊！而家成身都係雪啊！呢棵聖誕樹就最多人打卡啦 ，cosplay 都有啊！望翻上去，好多雪啊！唔知你畫面見唔見得清楚啊？呢個位係最多雪啊！成身都係雪啊！呢個位超勁啊！落狗屎咁啊！大遮就成啊！好多人打卡真係，得10分鐘咋，已經落完啦！飄完雪又回復返平靜啊！雖然停咗飄雪，不過都仲有好多人打卡，玩得好開心啊！都有好多 NPC 俾人哋影相㗎，要咗去影相，都有好多 model 俾你影啊！寶媽來點什麼要上來嗎？個個都打扮得好靚啊！趕住下一場飄雪要走啦！而家離開萬丈前海，去下一站前海一方城。去一方城，如果搭地鐵，可以搭到1號線或者5號線嘅寶安中心站 F 出口。已經到咗啦！呢一層係 B2 層，呢一間係 The Rolling 新嘢。見到一棵好特別嘅聖誕樹啊！今次嘅主題叫做 Apple of My Eye， 大家認住呢個位，由呢度行出去就可以睇飄雪啦。出到嚟有棵好大嘅聖誕樹，就嚟落雪啦！好多人已經開始打卡啦。嗱，Popo啊，呢一個都好受歡迎啊！仲有呢個最多人影就呢個位啦。而家就嚟4點。都幾曬下，不過就係落雪啦，開始落雪啦！有2部機噴雪，管理員話噴雪就唔俾入去啊！原來唔止4部機噴雪啊，差唔多成6部機噴雪啊！
周圍都係雪啊！呢一邊嘅規模就少啲，不過就有 Pop Mart 嘅公仔睇啦。呢個位仲多雪啊！啲雪係四面八方嚟啊！但係呢部機不停噴雪啊，好多部㗎。呢個效果唔係 AI 嚟㗎，係現場拍嘅。邊就食唔到啲雪啦，過返去影雪先，唔俾人入去都唔錯，起碼冇人遮住啲公仔啊！呢度啲雪比頭先勁好多，係四方八面咁嚟嘅，差唔多停啦，20分鐘到。一方城呢邊勝在有 Pop Mart 嘅公仔，而萬象前海勝在有好多打卡位。呢兩笪地方我都推介嚟啊！啱啱熄咗部機，停咗雪啦，可以入返嚟啦。趁冇人影俾大家睇下，呢隻擺到咁高，好難影到佢喎。下一個地點睇飄雪係6點，而家4點半左右。呢幾個擺咗喺聖誕樹嘅後邊啊，冇得企 C 位，所以個樣嬲爆爆啊！後邊情況就係咁啦。呢度仲有一個打卡位嘅，喺 B 一層華為嗰邊行出嚟就見到噶啦。呢邊仲有幾個公仔，我開嚟可以影埋。呢隻係咪頭先都有出場呢？入邊有間屋仔，可以入去打卡啊！環境都幾靚。影埋呢幾個，真係要去下一站啦。而家出發去寶安海亞繽紛城，下一站翻新，講笑啫。去寶安區海亞繽紛城，如果搭地鐵可以搭到嚟12號線嘅新安公園站 C1 出口。而家行過去 C1 出口行出嚟，即刻見到三味書局，唔好過對面，轉咗直行。不斷向前行，行大概4分鐘到就見到啦。到咗啦，而家係5點8，6點鐘就開始啦。實在啲頸渴同埋肚餓，所以買一杯金蔗汁。海亞繽紛城我都係第一次嚟啊，幾靚喎！佢喺海亞繽紛城1號門嘅戶外地方，仲有大約10分鐘，又落雪啊！入去睇下每一個裝飾品先。首先呢個金馬好靚啊，呢個位又係好多人打卡。主角都係呢個位啦。個天黑得好快喎，7點鐘有亮燈儀式，同埋有空中芭蕾表演啊，好靚啊！側邊仲有冒茶營地，呢邊主要係家庭成員過嚟喎。開始落雪啦！唔知道大雪啲定頭先嗰個大雪啲呢？都有雪嘅，不過唔夠一方城嗰邊勁啊！會旋轉嘅旋轉木馬，而家好似多咗雪，不過都係唔夠一方城嗰邊勁喎。嚟返飛馬嘅位置，見到啲雪慢慢飄落嚟啊！應該要左手邊都要加幾步先得喎。行到好近，就見到好多雪啦！呢邊啲細路玩得好開心啊！呢邊仲有幾棵聖誕樹，不過估唔到嘅係6點幾個天黑晒啊！如果係俾人入去騎就仲好啊！而家係6點3，啱啱停咗雪。其他有飄雪嘅地方，我去做一個表俾大家參考下。海亞繽紛城拍到呢度先啦。今日初幾啊？咁圓嘅月亮，去大悅城，如果搭地鐵可以搭到嚟靈芝站 F 出口。F 出口側邊有個入口，直接入到去大悅城。大悅城拍過幾次片啊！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之前啲片，因為佢都係喺寶安區，不過就12月7號就完啦，所以今次我拍埋佢先。喺 LG 層行出嚟已經見到啦，不過似乎好細規模喎。拍低做個記錄，側邊有啲屋仔都幾靚嘅。慢慢影俾你睇下。
今日係星期五，7點半有雪景喎。平時呢個位係有人喺度唱歌嘅，仲有幾分鐘就開始飄雪啦。開始飄雪啦，後邊會有飄雪。有個 NPC 俾人影相啊！不過啲雪唔好大啫喎。睇咗咁多場飄雪，可以比較到唔同嘅飄雪場地。大嶼城呢個啲雪唔夠多，同埋擺嘅位置唔係咁妥當。個人意見，如果睇飄雪，最好就係睇萬象前海同埋一方城。原來呢度啲雪跌晒落地啊！有啲細路喺度玩雪啊！啲雪唔夠力，飛到去個台度啊！咁大嶼城拍俾我先啦。咁之後大家可以計劃下喺邊度睇飄雪啦。如果中意條片，請幫手俾 like、share 同訂閱頻道啦。記得撳埋側邊嘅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拜拜。